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桃木，歡迎大家嚟到創造體驗人生遊樂場。好耐冇見啦，因為即係實在太忙啦，之前一直以嚟咧都係用 podcast 嘅形式嚟錄一啲片俾大家睇啦，同埋欣賞。咁依家我就嘗試咗一個新嘅突破，就係即係面對面咁樣同大家傾偈，個感覺就想同大家即係個距離近啲啦，親切啲咁樣。咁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解原生家庭同埋即係爸爸媽媽會對自己呢一個幸福同埋金錢都會有所影響呢？咁好多人都會覺得，關咩事啊？我夠唔夠錢使，我有冇錢都好啦，都唔關我阿爸阿媽事噶嘛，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原生家庭嘅影響係息息相關嘅。事緣咧就係因為我啱啱去完旅行啦，我喺飛機上面睇咗一本書，叫做《從負債2000萬到幸福找我每一天》。咁當中咧有一個章節咧，我都覺得睇完之後都好身同感受啊！我都覺得我都好似係當中其中嘅一份子。咁我今日都好想拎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睇下你哋有冇都有同一嘅問題啦。咁我哋然後一齊就發現咗呢一個問題，然後就處理咗佢，療癒咗佢。咁我哋將來嘅生活就會越嚟越幸福美滿啦，同埋越賺呢啲錢就會越多越輕鬆咁樣嘅。其實呢，我就啱啱都喺 IG 嗰度分享咗嘅。咁分享完 IG 之後就發覺，實在太短啦嗰啲時間，因為我都唔想錄到咁長，咁所以我就決定開一個 YouTube 嚟，即係講下呢一件事，同大家分享一下，交流一下咁樣啦。唔知咧，你有冇一種諗法，就係你越幸福就會越不安？即係你好擔心總有一日會消失嘅呢一種，所以你就 keep 住都唔想令到自己咁幸福快樂，因為好驚會失去，而你驚接受唔到嗰種失去嘅感覺。而另外一種呢，就係你好想賺好多錢，但係你覺得你自己唔值得賺咁多錢，或者係你覺得要辛苦先可以得到世間財咁樣嘅，而唔想係輕輕鬆鬆咁樣賺錢，你會覺得好內疚啊，唔知自己好似好唔安樂啊咁樣。你有冇以上呢一啲問題呢？其實咧，好多時有呢一種諗法咧，唔關自己事嘅。其實係細細個可能你會見到爸爸媽媽有一啲狀況出現咗啦，kind of狀況啦，咁就不知不覺令到你落咗呢一個決定。例如你見到本身媽咪好開心幸福快樂，但係有一日咧就有啲可能親朋戚友啊、兄弟姊妹啊過嚟爭財產啊、家產咁樣，咁就發生咗啲事，可能大家都會為錢而反目啊，跟住搞到家嘈屋閉啊，日嘈夜嘈，好唔開心啊，令到媽媽受咗傷啊。咁可能你係會喺呢一個時候，你就會落咗一個念頭，就係幸福真係可能係唔會持久噶，同埋錢真係萬惡噶，因為佢會令到我哋屋企家嘈屋閉啦，關係又互相傷害啦，為咗錢而反目啦，媽媽可能最後因為咁又受傷害啦，睇住佢傷心我都唔中意啦，咁就慢慢就變得你好討厭錢，又唔想再爭取，即使遇到呢一啲事，你都會自動放棄，你因為你就係唔想受傷，所以你就主動放棄追尋呢一個幸福同埋金錢咁樣咯。咁啊，或者可能第二樣 case 咧，就係你見到細個見到爹哋媽咪好辛苦啊，好慘好窮，可能佢哋打10份工先至可能換到一碗飯，或者係做好多嘢先至可能得到少少嘅金錢。咁你會覺得賺錢好難啊，爹哋媽咪好可憐，好辛苦啊。我都唔覺得自己可以值得擁有幸福，因為望住佢哋，如果我俾佢哋幸福，咁我咪係好似背叛咗佢哋咁樣咯。咁久而久之，呢一個咁樣嘅思想就會植入咗去我哋嗰個腦裏面，咁就會令到個情況越嚟越差啦。咁即係可能關係上啊，或者係金錢上都會有一啲阻礙。咁以上呢，我將呢啲稱之為對父母嘅效忠啦。
咁呢一種咧係對父母嘅生存方式呈上咗最大嘅敬意咁樣，即係喺不知不覺裏面你就避開晒所有嘅幸福快樂，同埋避開晒所有錢嚟換取呢一個最大嘅敬意，即係我同你哋係同一陣線嘅，我哋都係一齊捱窮一齊窮，我好辛苦先係可以賺到錢噶，咁就同你表意識諗嘅嘢就背道而馳。例如表意識通常啲人都想，我真係想唔做嘢就有錢收啊，最好就中六合彩啦嗰啲咁樣。但係其實咧，你內裏咧就有呢一個想法，令到你一直都唔能夠同表意識諗嘅嘢可以一致啊。即係例如可能可以輕鬆賺錢啊，可以得到幸福啊，咁樣相信自己等等。咁咧，我自己就覺得好多時候咧都唔係理想嘅，或者可能你細個都冇經歷呢一啲咁樣嘅情況嘅。咁但係點解都會不知不覺跌入咗呢一個咁樣嘅陷阱呢？例如咧，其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即係新年又好，生日又好，有啲親朋戚友 gathering 或者屋企嘅 gathering 都好啦。咁當你一齊成家人一齊出去食飯，開開心心咁樣，哇！想點咩都得，和牛又得，跟住打邊爐又得，諗住都唔使睇價錢，咁樣就開開心心去食餐好嘅慶祝下嘅時候。咁咧，通常咧，你屋企都會有一位成員啦，即係我唔理係爹哋又好啦，可能係嗰啲表哥又好啦，都會突然之間咧講一句嘢好掃興，就係喂，我細個啊，都冇你哋即係咁多好嘢食嘅，都冇人帶我出街食飯，你哋依家就幸福啦！你睇下，要咩都有啊，食咩都得啊，咁樣。咁其實咧，呢一句嘢你講嗰個人係冇心嘅。我知冇心，但係其實我哋潛移默化咧聽得太多之後咧，我哋都會覺得，即係個潛意識都會諗，我哋係咪唔值得擁有呢一個幸福噶？我哋係咪唔配啊？係咪食嘢都即係食嘢都係一件好唔應該嘅事啊？咁樣啦，咁啊呢啲就所謂嘅限制性信念就出咗嚟啦，就係我唔值得擁有。係啊，我爹哋佢都係啊，細個都係好窮冇嘢食嘅。我哋依家都唔應該咁大花筒啊，係咁使錢，係咁食好嘢，我哋唔配啊。咁唔知你有冇試過呢一啲經驗啦，或者係你都有聽過呢一啲說話？咁我自己咧，即係再黐線啲，就係我都唔單止係對我嘅家人，即係家人就傷害都唔算太大，但係我就牽連到落去我自己嘅工作上面，即係對朋友同事都有呢一種咁樣嘅不值得擁有啊，唔配啊，呢一種咁樣嘅感覺。例如咧，喺我事業上面啦，咁當我老闆睇起我嘅時候，俾機會我上位啊，或者可能再更上一層樓嘅時候，我望到我身邊即係嗰啲同事咧，即係佢哋有啲唔開心嘅時候，我就都覺得自己唔值得擁有啦。咁久而久之，我都即係最後搞到個結果就唔係咁理想，咁就為咗證明就係我冇掉低你咁樣，就係呢一種咁樣嘅潛意識啊，就會令到你就拒絕身邊所有嘅機會同埋一啲可能金錢啊、豐盛啊等等嘅情況咁樣咯。咁啊，如果你都有呢一啲咁樣嘅共鳴啦，咁都好影響到你嘅人生嘅，咁我哋都不如一齊搞搞佢啦。咁啊，首先咧，都想即係都提及下啦。其實每一個人嚟到呢一個世界上，即係都有佢自己嘅體驗學習啦。因為我哋以靈魂嘅角度出發，我哋嚟到呢一度係即係點解會有時咁慘？係因為佢哋選擇咗玩呢一個黑毛啊嘛，即係唔玩 easy mode 啦，我唔想一出世就含住金鎖匙，我就唔想順順利利咁樣。咁有啲人可能嚟咗呢度打好多次機，咁佢 easy mode 有打過，咁今次想打黑毛，咁可能喺你眼中佢係可能好慘好可憐，但係其實我哋係冇必要去背負佢哋嗰個慘同可憐，因為佢有佢哋嘅人生，我哋有我哋嘅，都有我哋嘅人生，我哋都有我哋嘅體驗，我哋人生嘅藍圖都要行。咁我哋即係只可以同佢講，即係佢嘅靈魂真係充滿挑戰性咯。即係你望住你爹哋媽咪，你就覺得哇咁勁嘅打黑毛咁樣啦。
咁其實你自己就盡量打個 easy mode 啦，無謂突然間走去打個 hard mode 啦。即係其實你可能值得擁有嘅，你值得豐盛嘅，你自己就走去行去唔得，我要好辛苦先可以揾到好多錢嘅咁樣。我要識好多個伴侶，我先至可以得到幸福嘅。咁其實咁樣就無謂啦。咁因為即係我有我，佢哋有佢哋，咁你就要同自己講，我嘅幸福我自己負責。咁到底有啲咩方法可以即係察覺到呢個情況啦？我都唔想再繼續去即係咁苦咁樣過日子啦。我都想俾我爸爸媽媽幸福嘅，我值得擁有嘅，我值得擁有更加多嘅金錢，輕鬆咁樣賺錢啊！咁即係依家都教你一個少少嘅方法啦，咁我哋都可以一齊試下嘅。咁我哋首先眯埋雙眼啦，然後做3個深呼吸。咁吸氣啦，然後呼氣。咁就同自己講啦，我可以變得比我爸爸媽媽幸福，冇關係嘅。我可以賺好多錢，輕輕鬆鬆咁樣比我父母賺得更加多錢，過得比佢哋富足富裕，冇關係嘅。It's okay。咁另外你哋都可以跟住講啦，就係爸爸媽媽，你係最適合我嘅父母。我身為你哋嘅仔女，我都會尊重你哋嘅人生。我身為你哋嘅仔女，我亦都會尊重我自己嘅人生。做完之後，你哋可以睇下有啲咩感覺。咁可能一下子就當然未必會即刻有啦，但係可以試下夜晚臨瞓之前合埋眼做3個深呼吸，然後講呢一番說話。咁呢一個係一個即係自我心靈對話嚟嘅，咁就未必可能即係一下子要剪斷所有嘅原生家庭嘅呢啲咁樣嘅限制性信念，就未必係咁容易。但係我相信呢一啲雖然根深蒂固嘅信念，如果俾你發現咗嘅話，你哋而願意改，咁我相信一定係可以慢慢處理到咯。咁大家都想過一個美好豐盛嘅人生噶嘛，咁最好就輕輕鬆鬆咁樣賺錢啦。咁而爹哋媽咪佢哋有佢哋嘅路要行，你有你嘅路要行，咁我哋就盡量就唔好將人哋或者屋企人嘅一啲限制性信念或者一啲狀況嘅情況發生咗嘅時候，不知不覺咁樣灌輸咗落去你自己嘅潛意識裏面，令到佢變成一個障礙咁樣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多謝你哋收聽，咁我哋下集再見。如果今集嘅內容可以幫到你或者你身邊嘅朋友嘅話，歡迎 share 俾佢哋。可以嘅話，幫我評個分，俾個5星星支持我啊！如果有咩問題想同我分享嘅話，都歡迎喺 IG DM 我。我嘅 IG 係 SHANTIVIBES_HK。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